引導，咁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我哋今日嘅主日嘅崇拜，我哋一齊低頭嚟祈禱。天父，我哋再一次感謝你，俾我哋一個咁美好嘅時間，令到我哋眾兒女可以再次聚集嚟到你嘅聖殿當中。一齊同心要嚟唱詩嚟讚美你，一齊要嚟用禱告向主你嚟呼求，亦都要一齊嚟聆聽神你借着你嘅僕人所傳講嘅信息。主啊，就求你嘅寶血再一次潔淨你嘅僕人，亦都潔淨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亦都潔淨你嘅聖殿，令到聖殿同埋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分別為聖嚟歸給你。主，我哋惟願你自己嘅名喺我哋嘅當中嚟得榮耀，亦都惟願我哋每一位愛你嘅弟兄姊妹喺今日嘅崇拜當中同得造就，同得祝福。主，我哋亦都願你紀念嗰啲喺軟弱當中嘅弟兄姊妹，特別係阿明星姊妹。主啊，佢依家喺醫院當中，主啊，佢喺病痛當中嘅時候，主啊，願你與佢同在。主啊，求你安慰佢嘅心，減輕佢嘅痛苦，亦都求你借助醫生同埋藥物，你嚟醫治佢，令到佢嘅身體去快快嘅恢復健康。佢同阿柏偉弟兄早日翻嚟到我哋嘅中間，同我哋一齊嚟侍奉敬拜嚟讚美你。主啊，我哋亦都求你真係保守住嗰啲因為各種嘅事務唔係我哋當中嘅弟兄姊妹，求你保守住佢哋嘅心懷意念，令到佢哋可以喺呢一個時間同我哋一齊用心靈同埋誠實嚟敬拜你。主啊，我哋真係求你恩待祝福我哋今日嘅崇拜，令到嚟到你面前嘅都唔單有恩可得，更加願意將一切嘅榮耀頌讚嚟歸給俾你。主，我哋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 Amen。 弟兄姊妹早晨，咁喺我哋開始，我哋首先我哋讀一節嘅宣召經文，我哋一齊嚟到誦讀呢一節嘅宣召經文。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冇錯，我哋真係要稱頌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因為佢嘅慈愛係永遠長存，而且佢嘅信實係何其嘅廣大。讓我哋一齊起立，我哋用我哋嘅歌聲嚟到讚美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我信我天父，在你永遠沒有轉動影兒，永不改變，父神每天是憐憫，無始無終，常存是恩不盡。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情神復情神，更敬的心人。我所需用，你恩手豐富預備，你的信實廣大，現在我身。春夏秋冬四季，有栽種收成，有
豐盛，真實慈愛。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清新復清新，更經歷新人。我所需用，你恩手豐富預備，你的信實廣大，現在我心。你赦免我罪過，至永遠安寧。你想與我同在，我為人你。求賜今天力量，明天的盼望，從天降下恩典，福臨無窮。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清新復清新，更經歷新人。我所需用，你恩手豐富預備，你的信實廣大，現在我心。你的信實廣大，現在我心。冇錯，神嘅信實真係何其嘅廣大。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就係話，我哋要稱頌耶和華，因為佢嘅慈愛係永遠長存噶。跟住落嚟，我哋呢一首歌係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個犯罪孽，醫治你疾病復原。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恩惠。他以恩愛慈悲為你冠冕，為受屈的人伸冤。天離地有何等的高，他的慈愛也何等的深。世有多麼的遠，他使我的過犯也離我多遠。耶和華有憐憫的愛，且有豐盛無盡的恩典，從亙古直到永遠。耶和華他是我的神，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個犯罪孽，醫治你疾病復原。我的心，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恩惠。他以恩愛慈悲為你冠冕，為受屈的人伸冤。天離地有何等的高，他的慈愛也何等的深。
世有多麼的遠，他使我的過犯也離我多遠。耶和華有憐憫的愛，這有豐盛無盡的恩典，從亙古直到永遠。耶和華他是我的神，天離地有何等的高，他的慈愛有何等的深，等離世有多麼的遠，他使我的過犯也離我多遠。耶和華有憐憫的愛，這有豐盛無盡的恩典，從亙古直到永遠。耶和華他是我的神，從亙古直到永遠。耶和華他是我的神。感謝主，大家請坐。跟住落嚟，我哋誦讀兩節嘅經文啊。第一節喺創世記第11章19節，我哋一齊讀呢一節嘅經文。法拉生拉吾之後，又活了209年，並且生兒養女。第二段嘅經文喺《使徒行傳》第2章第1至到第4節，我哋一齊讀。五旬節到了，門徒都聚集在一處。忽然從天上有響聲下來，好像一陣大風吹過，充滿了他們所坐的屋子。又有舌頭如火焰顯現出來，分開落在他們各人頭上。他們就都被聖靈充滿，按着聖靈所賜的口才，說起別國的話來。感謝主賜我哋兩節咁美好嘅經文。咁跟住落嚟，我哋係有黃牧師為我哋講解主嘅道理。今日嘅主題係聖靈降臨，我哋請黃牧師。請問有冇 ？OK， 好，我哋一齊嚟讀下呢一段嘅經文。我都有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所以無論何人唔按理吃主的餅喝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主的血了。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吃這餅喝這杯，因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體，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所以呢，我哋按着聖經嘅教訓，我哋今日呢要嚟領餅同埋杯嚟紀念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成就嘅救恩。所以喺我哋領受之前，咁我哋每一個人呢喺我哋嘅座位上邊，我哋省察自己咁呢，我哋亦都請執事上嚟，我哋嚟幫手。
主，我哋再一次嚟到你施恩寶座面前，主孩子求你赦免孩子心思意念、言語行為一切嘅過犯。主，求你用你嘅寶血再一次潔淨你嘅僕人，亦都潔淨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令到我哋能夠成為聖潔，合乎主你嚟使用，亦都喺你嘅面前去討你嘅喜悅。主，我哋亦都恭敬將呢啲餅同埋杯交託喺恩主你嘅手中，因為你喺被賣嘅那一夜，你拿起餅嚟，祝謝了，就分開說：這是你嘅身體，為我哋捨嘅，要我哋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你亦都照樣拿起杯嚟說：這血是你為我哋立約嘅血，為我哋所寫嘅，要我哋如此行，為的是嚟紀念你。主啊，就求你將我哋手上所攞嘅一個餅同埋杯分別為聖，令到我哋領受嘅時候知道呢個餅代表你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捨去嘅身體，令到我哋亦都知道呢一個杯呢啲葡萄汁係代表住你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流出嘅寶血。主啊，就令到我哋喺領受嘅時候可以更深嘅嚟紀念你喺十架上邊為我哋所成就嘅救恩，令到我哋更加願意立定心志，一生要嚟跟隨你，一生要嚟侍奉你，一生要嚟榮耀你。主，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們。我哋領到呢個餅同埋杯之後，我哋可以喺座位上邊去思想主嘅救恩，亦都可以喺神嘅面前再一次立志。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起立，用恭敬嘅心、感恩嘅心，我哋一齊嚟領受。主，我哋再一次感謝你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所成就嘅救恩，令到我哋可以脫離律法嘅咒詛，脫離撒旦嘅克制，脫離罪嘅捆綁，脫離我哋肉體私欲嘅纏繞，令到我哋今日可以全然歸到耶穌基督你嘅國度當中，成為父神嘅兒女。主，我哋感謝你。主，我哋亦都感謝你，你唔單賜俾我哋救恩，你亦都賜下聖靈引導住我哋人生嘅道路，令到我哋可以一生知道點樣嚟過一個討你喜悅嘅生活，一生要嚟榮耀你。主，我哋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們。弟兄姊妹請坐。弟兄姊妹，知唔知道下個禮拜係咩節日啊？下個禮拜啊，諗唔到嗬？唉，諗唔到就正常啦。
因為我哋諗唔到呢，就係正常嘅。但係如果猶太人呢諗唔到呢，就係唔正常嘅。因為點解呢？猶太人呢，呢啲以色列人佢哋呢每一年呢，神呢規定佢哋一年臨止嚇，一年呢要3次去到耶路撒冷去過節嘅。一年有3次，係邊3次呢？第一次呢，就係逾節，紀念摩西呢帶領佢哋呢出埃及嘅。第二次呢，五旬節，第一次係紀念神嘅救恩，第二次呢，五旬節呢亦都係叫做七七節，就係逾越節過咗之後，七七幾多日啊？49日，第二日要過呢個節，就係佢哋收麥子嘅時候，所以呢個呢叫做初熟節啊。咁亦都叫七七節，亦都係叫做五旬節啊。咁第3個節日呢，就係住棚節，就係慶祝神嘅救恩臨到，同埋喺嗰度紀念主嘅。咁呢，佢哋一年呢有3次。咁下個禮拜呢，就係五旬節啦嚇，大家都估到啦嚇。OK， 所以呢，我哋頭先呢所讀嘅經文呢，就係咩節日到了啊？五旬節到了，所以大家好聰明，一估就已經估到話呢肯定呢係呢個五旬節啦。因為下個禮拜嘅話呢，我要去國語同講，所以呢今日喺度呢，先講呢一個五旬節。咁五旬節嘅話呢，我呢度呢起個題目叫做聖靈嘅降臨，係要跨越隔閡嘅恩典同埋使命。咁有咩隔閡呢？所以呢前面呢讀嘅經文呢就少咗一劃。我發出去呢係創世記11章1到9節，結果呢嗰個一劃唔見咗，就變成讀咗創世記11章嘅第11節。所以大家讀嘅時候呢，有冇發覺呢有啲莫名其妙？他呢活到OK 所以呢創世記呢第11章1到9節呢，如果大家有聖經呢，你去睇下。係記載咩事啊？創世記第11章1到9節講到話呢，那時呢，天下人嘅口音語言呢都係咩啊？一樣嘅，即係喺嗰個時候呢，啲人呢佢哋講嘅話呢，有冇廣東話啊？有冇台山話？有冇呢啲台語啊？有冇潮州話啊？係有冇希伯來話、希臘話？有冇啊？冇嘅。嗰個時候呢，淨係得一種語言嘅。咁呢啲人呢，佢哋就講話呢要做乜嘢呢？佢話呢，來吧，我們要建一座城同埋一座塔，塔頂通天。然後呢就講咩啊？話要乜嘢？傳揚我哋嘅名啊！所以呢當時嘅人呢，當佢哋嘅口音全部都一樣嘅時候，有冇分民族㗎？有冇分民族㗎？口音一樣嘅時候呢，大家天下都係一家人。咁呢口音語言都係一樣。咁呢當佢哋喺埋一齊嘅時候呢，佢哋唔係要嚟傳揚神嘅名，係要嚟傳揚邊個個名啊？自己個名。所以咧，當人一驕傲起嚟嘅時候，當人唔尊神為神嘅時候咧，神咧喺嗰個時候咧就變亂佢哋嘅口音，令到呢一啲人咧全部分散喺全地。所以咧，巴別嘅意思就係分散嘅意思。從嗰個時候開始咧，口音就唔同啦，語言又唔同啦，人呢就開始分族分群啦。你係廣東人，你係
香港人，嗰個係台山人，嗰個係潮州人，係咪？人呢就分咗啦，分咗啦。當口音一分嘅時候呢，係唔係就有好多嘅隔閡就會出現？好多嘅隔閡呢，會隨住語言種族嘅唔同、文化嘅唔同，好多嘅時候呢，佢呢人與人之間呢嘅距離呢就越嚟越大，越嚟越大。所以呢，巴別塔呢係代表住呢一個語言同埋種族嘅分裂。但係呢，我哋頭先呢所讀嘅呢一個經文，《使徒行傳》第二章1到12節啊，嗱，其實呢我哋唔使讀咁多啊，我哋讀1到4節就得㗎啦。我哋一齊嚟讀下。五旬節到了，門徒都聚集在一處，忽然從天下有響聲落嚟，好像一陣大風吹過，充滿了他們所坐的房子。OK， 好，喺呢個地方呢，我哋就可以睇到呢，當五旬節嘅時候，聖靈降臨，借着好似一陣風好似石頭咁樣嘅顯現之後呢，呢一啲從天下各地嚟嘅門徒呢，佢哋呢就發覺原本呢，你講嘢我係唔識聽嘅，佢講嘢我又唔識聽嘅。突然之間呢，佢哋發覺呢啲人呢喺度講咩話？各個人呢，佢哋嘅鄉談，各個人所講嘅鄉談，哇！原本呢有個潮州佬去到個地方呢，佢以為話呢，誒，我又唔識聽普通話，我又唔識聽廣東話，點解去到嗰邊突然間咧聽到啲人咧喺度講嘢咧，全部都係講潮州話嘅？咁咧，佢會唔會覺得話咧好開心啊？原本啲人咧講嘢我唔識聽嘅，原本咧啲人咧，你哋知道話咧，當時啲人咧佢哋分散喺天下。呢啲門徒咧，佢哋過嚟嘅時候，有啲人咧係講希臘話，有啲人咧講希伯來話，有啲人係講亞蘭話，係咪？佢哋唔同嘅語言咧，一突然間去到嗰邊，佢哋話咧，點解啲人咧都能夠用我哋鄉談嚟講嘢，令到佢哋咧原本係有隔閡嘅，但係突然之間咧語言一通，隔閡咧就消除咗。咁呢件事係邊個造成嘅？聖靈。咁聖靈咧要降臨，賜俾佢哋呢啲語言嘅恩賜，係有咩目的啊？弟兄姊妹，聖靈點解咧要俾啲人咧，啲門徒咧？好似你哋邊個？除咗阿謙嚇，你哋邊個咧識講潮州話嘅？你淨係識講兩句嘅啫，自己估自己。如果咧你哋突然之間咧，哇！你哋咧識講潮州話咧，哇！係咪叫做恩賜？你哋會唔會嘅？好似咧有啲人咧，佢咧嚟到呢邊，你哋都知道話咧，阿黃牧師咧講英文咧好叻嘅嘛，講出嚟嘅英文咧，淨係得阿黃牧師自己識聽嘅。咁突然間咧，黃牧師咧，居然咧，哇！有一日咧，咁用英文肥哩肥咧，好似講道咁樣，哇！你哋直情咧會驚到，係咪？呢啲係叫乜嘢咧？恩賜。神突然之間咧賜下呢個恩賜，令到佢哋可以用唔同嘅方言去同人哋去溝通。咁呢一啲咧叫做恩典。恩典嘅目的
係要消除咗呢一啲嘅人與人嘅隔閡。所以五旬節嘅時候，聖靈嘅降臨，佢落嚟呢，第一個目的呢，就係打破呢一啲嘅隔閡。呢一啲嘅隔閡，咁呢隔閡呢有邊幾種呢？第一種呢，就係打破人同神之間嘅隔閡。呢啲五旬節啊，呢一啲大家都知道啦，我唔使去解釋啦。因為我原本咧係要解釋話咧，乜嘢叫做五旬節啊？頭先已經講咗啦，即係喺逾越節之後咧，749日之後就係慶祝呢啲麥子嘅收成，所以佢哋獻上感恩啊，就係五旬節嘅原意啊。咁咧到新約嘅時候咧，就係賜下聖靈，令到開啟咗呢個教會嘅一個時代啊。咁聖靈嚟要打破深層嘅隔閡，第一個呢，就係神同人之間嘅隔閡，因為我哋知道自從始祖亞當夏娃犯罪之後呢，罪就將人與神點樣啊？隔絕咗啦，隔絕咗啦。咁呢，聖靈一嚟嘅時候係要引導我哋點樣啊？認識真理，進入真理，令到我哋去認識耶穌基督。因為聖經講話呢，除咗聖靈嘅，如果唔係聖靈嘅感動，冇人能夠稱耶穌基督為神。所以聖靈嚟呢，係要為着令到我哋呢，人同神去和好，知道話呢，我哋係一個蒙恩嘅罪人。所以聖靈嚟，第一個呢，拆嘅就係我哋人同神之間嘅隔閡。咁第二個呢，就係拆咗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隔閡。好多嘅時候語言唔通，的確呢係個問題。所以呢，大家有冇發覺呢？我哋好多弟兄姊妹都唔中意話呢國粵語聯合㗎。冇啊？哇，咁好啊！因為點解呢？因為我哋原本我哋每個月都有一次啊嘛，我哋原本每個月有一次要聯合崇拜啊嘛。但係因為我哋有啲弟兄姊妹咧唔中意啊嘛，係啊，你仲夠膽舉手？因為點解呢？因為語言唔通，所以我哋要通過去翻譯，通過去翻譯。咁呢，聖靈嚟呢，佢就係要將呢一啲嘅語言嘅隔閡呢消除咗，令到呢一啲佢原本嚟到呢邊，佢聽唔明呢啲希臘話嘅聖經叫做希利尼話。因為有啲寡婦呢，聖經記載呢喺呢一個使徒行傳，有啲講希利尼話嘅人呢，因為佢哋呢得唔到點樣啊照顧，所以先會有要緊咩啊執事啊嘛。執事點嚟㗎？就係因為有人呢唔識講呢啲話，所以呢佢哋得唔到照顧。咁俾得佢哋呢又要專心以祈禱傳道為念，所以專登去揀咗呢啲執事出嚟，去負責呢啲膳食，去照顧佢哋。所以講到話呢，語言呢真係經常呢係成為人同人之間嘅一種嘅隔閡。咁聖靈嚟呢，就要將呢一啲隔閡呢拆除咗，拆除呢一啲嘅隔閡，要令到福音去廣傳。巴別塔嘅時候，啲人呢，大家原本係一樣嘅，但係大家都喺度驕傲，大家要想喺度傳揚嘅唔係神嘅名，而係自己嘅名，所以神就將佢哋分裂開嚟。但係到聖靈降臨嘅時候，聖靈呢就要令到佢哋聽唔明嘅嘢呢可以聽得明，唔識講嘅呢可以識講人哋嘅話語，就係要將呢啲隔閡呢清除咗，令到佢哋呢嘅福音可以傳咗出去。所以到依家嚟講呢，如果我哋仲因為語言
而唔嚟成為我哋傳福音嘅一個攔阻嘅話咧，呢一啲嘅話就唔合乎神嘅心意。聖靈嚟係要將呢一啲嘅隔閡拆除咗嘅，我哋人咧唔能夠再將佢用一種語言又將呢啲隔閡咧立咗起嚟嘅。咁第三個隔閡咧就係人自己同自己啦。我哋人自己咧好多時候，我哋自己係會同自己過唔去嘅。有冇人㗎？有冇人會自己同自己過唔去嘅？有啊。OK， 係嘅。所以聖靈嚟咧係要將我哋自己同自己心入邊自我嘅否定、自我嘅恐怖、自我嘅羞恥，包括撒旦咧喺我哋嘅心當中咧對我哋嘅控告，令到我哋自己唔敢去親近神。呢一啲嘢咧，聖靈咧要將我哋呢一啲拆咗佢，令到我哋清楚知道，我今日係一個重新得救嘅基督徒。我係神嘅兒女，我係一個重新得救嘅基督徒，所以我有權力去到神嘅面前去親近神，而唔係話咧，哎呀，我尋晚咧漏咗人，所以我唔敢去親近神。我尋日咧偷咗嘢，我尋日咧做咗啲唔好嘅事，所以我唔能夠去親近神。神要我哋將呢一啲嘢咧拆走咗，所以我哋可以睇到教會嘅建立係建立喺除咗耶穌基督嘅救贖之外，就建立喺聖靈五旬節聖靈嘅降臨當中。喺以前咧，你哋睇到咧，過去我喺長恩堂8年啦，五旬節嘅時候咧，我從來唔講呢啲聖靈嘅事，因為我好驚去講呢啲咧，一陣咧俾人哋貼個標籤話咧我係靈恩派。但係經過8年之後咧，我相信冇弟兄姊妹講阿黃牧師係靈恩派啩，起碼對我有一啲信任啊嘛，係咪？所以咧，我依家咧我要講聖靈，因為聖靈係我哋所信三位一體嘅咩啊？真神嘅其中一個位格。我哋完全唔講聖靈咧，其實咧係褻瀆聖靈，因為我唔尊重，我哋唔尊重佢。咁講呢一啲咧，亦都唔係要我哋話咧，好似靈恩派一樣話咧，一講到聖靈充滿嘅時候，哇！我哋就要喺嗰個地方咧叫啊跳啊倒地啊呢一啲啊，呢啲唔叫聖靈充滿啊。我哋一陣會再講啊。咁咧聖靈降臨係神嘅恩典，神嘅恩典咧佢先降臨喺我哋嘅身上，令到我哋第一認識神，同神和好；第二，令到我哋拆除咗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隔閡；第三，令到我哋自己可以建立起我係一個基督徒，係一個蒙恩嘅罪人嘅呢個身份，然後與神和好。呢個係神恩典嘅第一層。咁咧，第二個咧，聖靈嘅降臨係要俾我哋有個使命嘅。呢個使命係乜嘢咧？就係要跨越隔閡嘅行動嘅一個方向啊！咁咧跨越隔閡，要先跨越一個文化嘅隔閡。文化隔閡咧，我發覺咧喺教會嘅牧養當中，或者咧宣傳揚福音當中咧，文化咧真係好大好大嘅隔閡。我哋依家咧在座嘅多數咧都係邊度嚟嘅？%幾多啊？起碼90以上。你哋係咪90%以上香港嚟嘅？你哋有冇發覺咧？香港過嚟弟兄姊妹咧，同埋台灣過嚟弟兄姊妹，同埋大陸過嚟弟兄姊妹咧，你哋話咧文化上邊有冇唔同嘅？大定細啊？大到不得了啊！大到咩程度咧？你哋知唔知道咧？我初初嚟到長恩堂，我嚟到長恩堂第1個月就有台灣嘅同工
同我講：唉，我哋同神咧禱告咗好多年，希望神咧差派一個台灣背景嘅傳道人嚟。點解來來回回咧都係你哋大陸嘅呢？係㗎，我嚟第一個月就有台灣嘅弟兄姊妹同我咁樣講嘅。咁你到依家呢，我都一樣會聽到話呢：唉，我哋真係好希望話呢，神呢差派一個香港過嚟嘅傳道人。唉，我聽到呢，我真係覺得話呢：唉，神啊，我應該可以大陸講以前嘅文化講話呢，應該係身喺台灣，一陣呢身喺台灣，一陣身喺香港，然後呢咁樣先可以嚟牧養，係咪？文化好大唔同，每一個地方呢文化唔同，人嘅需求唔同，咁呢好多時候呢文化會變成我哋傳福音嘅一個隔閡嚟嘅。但係呢聖靈嚟要做咩事啊？拆除，要跨越。所以咧，弟兄姊妹，你千祈唔好諗住話咧我一定要點樣。其實咧，猶太人佢哋比我哋香港弟兄姊妹咧更加之保守。佢哋想點啊？佢話咧，神嘅恩典咧係俾我哋咩人㗎？猶太人㗎。神嘅恩典係俾我哋猶太人嘅。我哋最好咧就係喺邊度啊？我哋就喺耶路撒冷，我哋全部人咧喺呢個地方。咁咧，我哋大家我愛你，你愛我，大家喺呢個地方愛嚟愛去。結果咧，神要唔要啊？神唔要啊！神點做啊？嗌你哋去傳福音，你哋唔去傳，唔去傳嘅話，殺！結果咧，第一個死係邊個啊？司提反 Stephen 係咪？死咗之後咧，福音就傳咗出去啦，係咪？福音就傳咗出去。唔聽神話咧，大家都想包埋一齊。神話咧，你唔聽話，殺完即刻聽話，全部四散，全部福音就傳咗出去。所以咧，聖靈嚟咧係唔要我哋用文化咧自己包住喺嗰個地方嘅。聖靈嚟咧係要我哋咧擴展出去，向出邊去傳福音嘅。所以咧，我哋會睇到咧呢啲撒瑪利亞人咧，佢哋咧就開始有福音聽到啦。其實咧，弟兄姊妹，你哋知唔知道咧？猶太人睇唔起撒瑪利亞人啊？睇唔起㗎。佢哋話咧，呢啲撒瑪利亞人咧，佢哋係叫做咩啊？講句唔好聽、粗俗啲咧，叫做雜。係㗎，雖然大家都住喺嗰個地方，撒瑪利亞，你從耶路撒冷咧，如果要去到撒瑪利亞咧，你揸車嘅話咧，個零鐘就去到嗰邊㗎啦。但係咧，佢哋覺得話咧，呢一班人咧唔夠純正，唔純嘅。就好似咧，我哋如果依家咧，我哋要話咧，唉，啲大陸人咧係咁咧都咁緊一樣嘅。我同你講，所以咧喺嗰個時候，呢一啲當司提反一死咗之後咧，福音咧就傳去到撒瑪利亞。所以咧當時彼得佢哋咧就去到撒瑪利亞嗰個地方咧，傳福音俾佢哋，然後咧就實現咗一個跨族群嘅宣教。第二個哥尼流，大家知道話咧佢係咩人嚟嘅？意大利人，更加係外邦人嚟㗎。你撒瑪利亞人咧，起碼咧仲話咧有一啲拉蘭啊，係同以色列人咧有啲拉蘭。咁意大利人咧根本就係叫外邦人嚟嘅，外邦人咧係叫做污穢嘅。但係咧，彼得咧俾神差遣去哥尼流嘅屋企去做咩事啊？傳福音。呢啲咧就係拆咗呢啲宗教上邊嘅
偏見。所以聖靈嚟呢，係要我哋呢拆咗呢一啲嘢，但係依家問題係我哋弟兄姊妹，我哋依家係喺度拆定係喺度建啊？依家我哋喺度建嘅喎，所以呢，我哋要好小心，聖靈嚟係要拆咗呢一啲嘅隔閡，唔係要我哋去建呢一啲嘅隔閡起嚟。第二個，要破除社會嘅隔閡，要我哋活出公義同埋憐憫啊！咁咧，我哋知道話咧，喺初代教會嘅時候咧，因為呢啲五旬節嘅時候，天下呢啲門徒咧都聚集喺耶路撒冷嘅時候，去到嗰邊嘅時候咧，好多人咧又冇帶嘢過去食噶，乜都冇噶，所以咧佢哋需要乜嘢咧？凡物公用。互相去照顧，所以咧喺嗰個時候就係有嘅人咧要照顧到嗰啲冇嘅人嘅需要。呢啲咧係社會嘅隔閡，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咧人係好中意叫做物以類聚，人以群居，係咪？你係醫生嘅。大家醫生一個群體，律師係律師一個群體，會計師一個群體，有錢人一個群體，冇錢人一個群體，係咪？人咧好中意嚟分三六九等嘅啲層嘅，但係咧聖靈嚟咧要唔要㗎？聖靈嚟咧係要拆咗呢一啲嘅，所以凡物公用，顧念呢啲貧窮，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對呢啲嘅移民嘅群體同埋弱勢群體咧，應該點樣去做呢？當然過去嗰段時間就太過話咧，樣樣都係要對呢啲移民啊弱勢群體咧，又太過於照顧得太好啊！但係依家咧又有啲以前係極左。依家係變成極右，所以咧我哋要好小心，要合乎點樣啊？中道啊，要點樣去做？唔能夠極左，亦唔能夠極右，我哋要做到合乎中道。求主幫助我哋點樣去顧念呢一啲嘅弱勢嘅群體，同埋呢一啲嘅少數嘅。呢啲係神心中所要嘅。第三個就係代祭嘅隔閡。咁咧，神嚟咧，佢話要令到少年人見異象，老年人見異夢，即係要培育門徒有一個傳承。喺教會當中咧，喺過去嘅時候，我見過。特別係我呢段時間咧喺度寫論文嘅時候，寫一個牧養多元文化之下嘅華人教會。多元文化嘅華人教會咧，我採訪咗有啲嘅牧者，我發覺咧好多教會咧，佢哋都有呢個問題。英文堂多數係青少年。國語堂、粵語堂多數年紀偏大啲，咁咧老人家做嘅嗰一套同後生仔做嘅嗰一套咧就唔同嘅。老一輩嘅人咧，佢哋咧當然我都能夠理解啦，因為好多牧者都係講話咧，佢哋教會嗰啲老人家咧。嚟咗教會咧，有啲咧已經嚟咗40-50年啦，有啲50-60年啦。咁咧都係第一代嘅基督徒，初嚟嗰陣時咧，辛唔辛苦㗎？唉，好辛苦㗎。無論係嚟讀書又好，無論係嚟呢度打工又好，嗰陣時咧係好辛苦嘅，捱得好辛苦嘅。所以咧個個都係好慳嘅。咁咧青少年咧喺邊度出世㗎？好多係美國呢邊出世嘅，喺美國呢邊出世嘅呢啲青少年呢，
慳唔慳㗎？有慳嘅，不過少，多數都唔慳嘅。所以咧，老人家慳慣咗咧，見到嗰啲唔慳嘅青少年咧，有冇問題啊？唔識單，但我以前咧，我見到我哋教會咧係有個弟兄姊妹已經離開咗啦，上去咧見到我哋個青少年主任，佢喺辦公室嗰個地方，然後咧就落去 basement 嗰度，就冇熄燈。佢睇咯，我唔識去熄燈嘅，佢鬧我。我話佢落去下低啊嘛，落去都要熄燈㗎。我話你知唔知道話咧？依家嘅呢啲電燈咧係 L 叫做咩啊 ？LED 燈嚟嘅。你一開一關咧，就相當於話咧消耗1粒鐘嘅電。你淨係咁樣開下關下，你消耗嘅電，因為 LGD 咧佢係開嘅時候咧，佢消耗電咧係最大嘅。所以佢落去20分鐘你就熄咗，其實咧你用嘅電咧就多過佢喺度開1粒鐘。其實咧呢一啲咧，但係我從來冇講過呢件事啊！你哋應該今日第一次聽到我講係咪？呢啲咧其實咧係叫做咩啊？稱文化衝突、代際嘅衝突。見到啲小朋友喺嗰個地方咧，哇！又唔識單啊，又喺嗰個地方咧攞嗰啲紙咧，佢哋咧有好多意見嘅。但係咧，主耶穌基督嚟咧係要拆除呢一啲，要教導我哋咧點樣去教導佢哋，令到佢哋呢啲青少年用愛去愛佢哋，包容佢哋，亦都去教導佢哋。而唔係去嬲佢哋，因為咧你一嬲佢咧，佢下次嚟唔嚟啊？呢啲青少年唔嚟噶啦，唔嚟噶啦。所以嘅話咧，我有一次見到有個老姊妹，其實咧佢係好愛主嘅。佢見到個小朋友喺個地方斟水，斟咗之後咧啲水咧就潑咗，淋到呢啲地板。哇！佢好心痛啊！心痛乜嘢呢？心痛唔係話咧呢個小朋友你有冇勒親啊，有冇痛傷你隻腳啊？而係話咧你將教會個地板咧整爛咗、整濕咗。呢啲咧係叫做咩咧？係愛唔愛教會啊？愛啊！愛唔愛人啊？大家諗清楚啊！愛教會，教會係乜嘢？教會係人，教會唔係建築物嚟嘅。所以咧，我哋唔係愛，我哋要唔要愛護教會嘅地板？需要嘅，但係咧，你應該點樣做咧？關心呢個小朋友。你呢個熱水咁熱嘅熱水咧，冧咗落嚟，倒咗落嚟，你係要先去關心呢個小朋友。你有冇痛傷啊？乜嘢？小心啲喎，下次小心啲。咁佢會唔會感受到呢啲長輩對佢嘅愛？當佢感受到嘅時候，佢會唔會就去愛神啊？佢會嘅。但係咧，當你去鬧佢，你點解咁唔小心啊？你喺教會入邊，佢睇唔睇到愛咧？睇唔到，你話你愛教會，但我睇唔到你愛我，我睇唔到你愛教會嘅弟兄姊妹。OK， 所以呢一啲咧係唔好嘅。呢個神咧要我哋拆除呢一啲嘢，將呢一啲咧要去更新，去培養佢哋。第四個咧係心靈嘅隔閡。好多嘅時候，我哋人與人之間呢，嗰種心靈嘅隔閡呢，係從我哋由細到大嘅教育當中所產生嘅。好多嘅時候呢，由我哋靈命唔同所產生嘅。
老信徒同埋新信徒靈命係咪一樣嘅？係唔一樣嘅。咁唔一樣嘅時候咧，對啲好多嘅嘢咧嘅理解咧係咪一樣嘅咧？就唔一樣嘅。咁唔一樣應該點㗎？扶持、鼓勵、培養，然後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心靈咧係要靠住呢啲屬靈嘅長輩去培養、栽培，令到我哋屬靈嘅生命咧可以慢慢去成長。咁咧，我哋亦都需要咧聖靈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中咧嚟做呢啲更新改變嘅工作。我哋好多人信咗主之後，我哋嘅心靈咧冇更新。當我哋信咗主之後咧，心靈冇更新嘅時候，就好似嗰啲以色列人咧出咗埃及，人係出咗埃及，但係個心思意念咧都仲係咩啊？掛念住埃及嘅嗰啲韭菜啊、有瘡啊、嗰啲生活嘅方式啊。咁人係出咗埃及，但係咧生命咧仲停留喺原本嗰個世界當中嘅。所以我哋基督徒咧信咗主之後，係咪好多人咧個思想、生活習慣咧都仲係保留住以前嗰種樣咧？呢啲人唔得，呢啲係需要更新。所以咧前幾日咧，我聽到有個姊妹同我講。佢話咧，佢要去申請嗰啲老年公寓。佢話咧，只要佢去幫到我咧，俾啲呢啲，佢隻手一俾呢個，你哋知唔知呢？呢個係咩意思嚟嘅？俾啲呢啲俾佢都冇問題嘅。自從佢同我俾呢個姿勢之後咧，我個心入邊咧就話咧死啦！佢呢單嘢咧肯定唔順利。結果咧不出所料，一直都唔順利，一直都唔順利。到後尾我實在係忍唔住啦。其實咧呢個係我唔好嚟嘅，其實我應該一早咧就提醒佢。但係咧我當時咧，真係求主赦免我，我真係軟弱。我當時咧冇去責備佢，冇去提醒佢。就忍住佢咧咁樣去做，結果咧佢就一路嗌我幫佢祈禱，因為一次又一次嘅唔順利，一次又一次嘅唔順利。後尾我實在忍唔住啦，就喺退休會嘅時候，我就忍唔住啦，我終於同佢講，我話咧，姊妹啊，你要學識倚靠神，你唔好去搞呢啲。你成日以為話咧，我靠呢啲去俾佢咧。佢就今次同你要500，下次要同你要1000，今次同佢講話咧要幾多？5000。我話你咁樣嘅話咧，你係縱容佢，而且咧你自己係犯罪。我話你一定要學識一件事，你係要倚靠神、仰望神，你唔能夠靠自己呢一啲嘢。所以就係點解呢啲就係叫做？從信咗主之後咧，我哋入邊嘅生命咧冇去更新，冇去改變，所以聖靈嚟咧係要引導我哋生命嘅更新改變，同埋潔淨我哋嘅啊。所以求主咧嚟幫助我哋。咁聖靈嚟，亦都咧要帶領住我哋教會咧，成為一個跨越隔閡嘅見證啊！點樣去跨越隔閡呢？第一個敬拜同埋團契。好多嘅時候，弟兄姊妹，你哋有冇發覺呢？喺今次嘅退修會上邊，我哋唱幾種歌曲嘅，幾種語言嘅歌曲。哇！又有英文，又有廣東話，又有國語，係我哋嘅敬拜讚美之夜，大家覺得點啊？開唔開心啊？哇！好開心啊嘛！哇！我見到咧好多弟兄姊妹都同我講話咧，哇！嗰晚佢哋覺得好感動。可能咧牧師講乜嘢咧，
已經唔記得咗啦。但係咧，一定記得話咧，我哋嗰晚嘅敬拜讚美之夜，你哋係咪咁㗎？好多係咁。但係咧，你哋咧知唔知道咧？以前啊，好多教會喺敬拜上邊就係有問題。因為咧，有咩問題咧？有啲人就話咧，要唱傳統嘅聖詩，傳統聖詩先有教導意義。你唔唱傳統聖詩咧，你就係新派教會。得有啲就話咧，唔得，依家我哋要唱呢啲新詩啊嘛，聖經都講話咧要向耶和華唱新歌啊嘛，所以咧我要唱新嘅，舊嘅嗰啲咧唔要啊。好多教會，我唔知道你哋了唔了解，好多教會咧就曾經為咗要唱傳統聖詩同埋唱新嘅呢啲現代嘅聖詩詩歌喺度咧爭執，造成分裂嘅。但係弟兄姊妹啊，聖靈要唔要我哋咁樣做嘅？唱傳統嘅聖詩就能夠上天堂咩？唱新詩就能夠上天堂咩？無論唱邊種，只要我哋用乜嘢心靈誠實嚟向主獻出，神都悅納。凡是我哋以為話咧，只有唱邊一種先得嘅咧，神都唔悅納。所以呢一啲咧，我哋要跨越呢一種嘅隔閡。仲有咧，喺團契當中，好多嘅團契其實咧，我哋都要拆除呢啲隔閡嘅。我哋喺國語堂嗰度，我哋有個團契係叫做芥菜種啊。我依家喺粵語堂呢度，我比較講得大聲啲，因為我哋芥菜種咧，我哋國語堂嗰邊咧有台灣嘅弟兄姊妹啊，有大陸嘅弟兄姊妹啊。芥菜種咧，依家冇咗呢個團契啦。呢個團契咧係台灣嘅弟兄姊妹，台灣嘅弟兄姊妹。我發覺咧，我無論我過去有4年嘅時間，我無論擺咗幾多大陸嘅弟兄姊妹入去咧，到最後咧都彈咗出嚟。點解？因為佢哋成個團契一入去咧，全部都係講台語嘅，講台語，講台灣本地話。所以咧，大陸嘅弟兄姊妹咧，去到入邊嘅時候咧，佢哋個個就好似大陸弟兄姊妹咧嚟到呢邊，嚟到我哋粵語團契，大家都喺度講廣東話嘅時候咧，你話咧佢又唔識聽嘅時候，你話佢會唔會喺呢一個團契入邊得到造就同埋幫助咧？佢一定咧，最後咧係彈走咗。所以無論我擺咗幾多，佢哋話咧，你點解唔俾人哋入嚟咧？我哋呢個團契咧，啲人咧越嚟越少，越嚟越少。你點解唔擺人咧？我話咧，我擺咗幾多人入嚟，到最後你哋留唔留得住咧？留唔住，留唔住。所以咧，弟兄姊妹，教會咧要跨越呢啲隔閡，無論係敬拜同埋團契，都係要跨越。OK， 我要講快啲啊！所以咧要有包容。你睇，當我哋唔同嘅人喺埋一齊嘅時候，互相去分享你嘅見證、生活嘅見證、成長嘅見證嘅時候，其實咧都係一個對神嘅一個點樣啊？歸榮耀俾神嘅一個過程。但係問題係我哋依家咧好難去做到咁樣。咁咧第二個咧就要準備同埋宣教啦。咁你要按着恩賜嚟準備啦。咁按着咩恩賜咧？因為有啲弟兄姊妹咧，佢識醫療啦，咁咧就可以從呢一方面咧。我哋以前咧出去宣教咧，我哋一個團隊入邊咧，一定有個醫生嘅，一定有個醫生嘅。咁咧有一啲咧係識得好多種語言嘅。我哋帶嘅團隊當中咧，要帶一啲咧佢識講幾種語言嘅人。
一齊出去。然後有一啲嘅專業嘅知識，咁呢一啲呢，有啲呢需要識彈咩啊？吉他嘅，因為去到邊度呢，吉他係最方便嘅。以前呢，我哋喺大陸呢，去到山區入邊嘅話呢，我哋呢我最中意帶邊個呢？我哋入邊呢有個弟兄呢，佢識吹口琴，細細個嗰個口琴，所以呢，任何讚美詩呢，佢一個口琴乜嘢搞掂，去到邊度呢非常方便，就唔使孭住嗰個咁大個嘅吉他啊！所以呢，你要去裝備自己啊，先能夠更好嘅去侍奉。咁呢宣教嘅話呢，我哋都係有短宣啦、長宣啦、本地嘅宣教啦。咁呢一啲嘅話呢，都需要呢聖靈嚟，目的係要我哋出去去做呢一啲嘅宣教。咁呢，仲有呢，就係聖靈嚟，要打破呢啲社會嘅階級。頭先我哋講咗，所以呢，我哋要有實際行動嘅福音。咁呢啲實際行動嘅福音呢，唔係淨係講呢，我去派呢個單張小冊子，呢啲叫做宣教。呢啲係咪宣教呢？係嘅。仲有更加重要係乜嘢呢？我哋唔單去傳呢一啲我唔係講社會福音嚇，但係呢，你哋有冇發覺呢？當你有實際嘅愛俾人哋嘅時候呢，你傳福音呢係易過你淨係俾張紙喺度去講嘅。我以前呢喺雲南嘅時候呢，帶咗好多嘅宣教士入去啲少數民族地區去傳福音。呢啲人呢，佢哋入去嘅時候呢，帶啲衫啊，帶啲肉板啊，帶啲食物啊，入去同呢啲人去傳福音嘅時候呢，呢啲人呢，當你唔係話呢，你攞嘢去俾佢去賄賂佢嚇，係當佢見到你呢啲嘢嘅時候，佢先感受到嘅係乜嘢？你對佢嘅愛。當佢感受到你對佢嘅愛嘅時候呢，佢個心容唔容易打開啲啊？佢比較容易打開啲。所以當你用呢啲嘅時候，佢嘅心一打開，你嗰張小冊子，你嗰張福音單張過去嘅時候呢，佢比較容易接受啲啊？所以呢，無論係食物銀行啊、法律諮詢啊，所以呢，國星做乜嘢呢？經常係做呢啲法律諮詢嘅。呢一點呢，係以前呢，我係好贊成嘅。但係有時呢，如果有啲嘢有少少偏咗呢，依家我唔去討論呢件事啦。但係呢，我哋知道有一啲嘅跨文化嘅輔導啊、法律嘅諮詢啊，其實呢，以前我知道阿 Wilson 經常喺度講呢啲遺產規劃，其實呢，呢啲都係一種福音嘅渠道。當你國星呢張報紙，你如果全部都喺度講話呢，傳福音嘅時候呢，人哋中唔中意睇啊？人哋唔中意睇嘅。但係你如果喺度講話呢，法律啊，點樣解決佢個生活嘅問題啊，解決呢一啲啊，佢有興趣嚟睇嘅時候呢，佢會唔會順便睇埋你嗰個福音嘅呢啲見證呢？佢會嘅。呢啲係一種有實際行動嘅福音。咁最後嘅回應咁呢就係我哋呢喺依家係五旬節啦，下個禮拜呢就五旬節啦。咁呢，亦都係一個聖靈降臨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悔改、接受聖靈嘅充滿同埋醫治？我呢度講聖靈嘅充滿呢，絕對唔係同你哋講話呢，你要喺呢個地方癲咗咁樣喺度哇哇叫，然後呢倒地唔亦都呢個醫治呢，唔係話呢你要喺嗰個地方呢學狗叫啊或者乜嘢嚇。聖靈嘅充滿一定呢係恢復我哋人同神之間嘅關係。聖靈嘅充滿一定係令到我哋去認識真理、進入真理嘅。
聖靈嘅充滿一定係令到我哋更加認識耶穌基督嘅。聖靈嘅充滿一定係令到我哋呢下垂嘅手、發酸嘅腿能夠點樣啊？站立起嚟嘅。聖靈嘅充滿一定係呢一啲，而唔係喺嗰個地方淨係呱呱叫，淨係喺嗰個地方呢啲癲狂嘅動作。有啲地方呢，我曾經去參加過一個地方個聚會，哇！啲人呢話呢聖靈充滿，然後就攞支大旗，然後就喺嗰度揈咗成半個鐘，揈完之後，周身大汗，除咗件衫乜汗，支旗收埋，然後走咗啦。我話佢嚟做乜嘢呢？然後有啲人呢，就喺嗰度呢吹喇叭，吹完之後冇啦。聖靈充滿唔係呢一啲嘢，聖靈充滿一定係要令到我哋更加愛主，更加願意擺上嚟侍奉主嘅。所以求主呢，幫助我哋悔改，接受聖靈嘅充滿，聖靈嘅醫治，拆除我哋當中人與人之間嘅嗰一堵牆，拆除我哋人際之間嘅嗰種隔閡，令到我哋可以真係除咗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我哋嘅神之外，能夠點樣啊？愛人如己。咁呢，仲有呢，就要我哋委身去宣教啦。求主幫助我哋能夠話呢，主啊，我喺呢度，請你差遣我。大家願唔願意啊？願意啊？你哋講嘅喎，下個禮拜我哋要做乜嘢？嘉年華啊嘛，所以嘅話呢，呢個禮拜就要開始行動啦，唔好等下個禮拜。所以呢，如果今日聖靈喺你嘅心中有做感動，你從呢個禮拜開始，你就諗定一個人，你點樣去關懷佢，準備點樣將福音呢嚟傳俾佢。另外呢，下個禮拜呢，就要積極參加我哋嘅呢個叫做咩啊？咁有關呢一個呢，一陣呢，阿 Mimi 姊妹呢會再同我哋講詳細啲。今年呢，我哋教會呢喺年底嘅時候呢，亦都會有一啲短宣嘅計劃，會出去出邊嘅。所以求主呢幫助我哋聖靈嘅充滿，聖靈嚟係要為着我哋為罪為義為自己自己責備自己，然後呢亦都要為着帶領我哋更加認識主，認識我哋嘅神，更加委身嚟獻上。求主賜福幫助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我哋同心禱告。喺我哋禱告嘅時候，我哋弟兄姊妹，你可以喺個心入邊諗，求聖靈嚟光照我哋，睇下係咪喺到依家為止，我哋同神仲有啲乜嘢係隔住嘅？好似今朝我哋嘅主日學所講嘅，神憎惡一切嘅偶像喺我哋嘅心中。咁我哋要諗諗喺我哋嘅心中仲有乜嘢佢嘅地位喺我哋嘅心中係超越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我哋呢一啲呢，就係我哋嘅偶像，無論係金錢，無論係地位，無論係權勢，無論係一切，求主幫助我哋將呢一啲隔絕我哋與神之間關係嘅嘢拆除咗。求主亦都幫助我哋將我哋人與人之間，你喺身邊，你同你嘅配偶之間有咩嘅隔閡？你同你嘅父母之間有咩隔閡？你同你嘅兄弟姊妹之間有咩隔閡？你同你嘅兒女
仔女之間有咩隔閡，或者我哋同弟兄姊妹之間有咩隔閡，求主幫助我哋將呢一切嘅嘢拆走，因為聖靈嚟唔係要嚟建立呢一啲嘅牆，而係要嚟拆毀呢一啲嘅牆。聖靈要喺我引導我哋成為一個合神心意俾神使用嘅器皿，求主幫助我哋。仲有好多時候係只承認好多嘅嘢佔領咗我個心，冇完全被你所得着。約書亞年老嘅時候，你對佢講，你一生之中仲有好多嘅未得之地。主要喺我嘅生命當中，仲有好多嘅未得之地，仲未完全被你所得着。求你將呢一啲嘢拎走，幫助孩子，幫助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將一切攔咗我哋親近你嘅、信服你嘅呢一啲嘅嘢，將佢拎走。聖靈，求你光照我哋，打開我哋屬靈嘅眼睛，令到我哋可以睇到自己、認識自己，亦都幫助我哋將人與人之間嘅隔閡除走，幫助我哋一生全然嚟獻上俾你，一生俾你嚟使用。主啊，我哋願你嘅名喺我哋嘅當中得當得嘅榮耀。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們。好，落嚟係我哋歡迎同埋報告嘅時間。我哋要歡迎第一次嚟嘅新朋友，今日冇。OK，咁呢都希望弟兄姊妹去留低一齊午餐，彼此嘅溝通。第二項，我哋上一堂嘅退修會，上個禮拜已經圓滿結束。我哋感謝兩位講員嘅信息同埋教導。咁呢，請有份參與退修會嘅弟兄姊妹填寫一張評估表。你可以填下，寫低你嘅寶貴意見。今次退修會你有咩得着？或者呢，你有咩覺得做得唔好嘅地方，你都可以俾我哋意見。我哋呢，下一次呢，可以去改進。當然唔知仲有冇下一次。OK， 咁咧請大家喺下個主日咧交俾你哋嘅團長。謝謝大家。關懷部分享，請呢個禱告勇士繼續為教會嚟禱告，同埋你如果有咩需要代禱，同埋希望教牧同工去探訪嘅，可以填寫呢個關懷卡交俾哈娜姊妹。咁咧教會咧清潔，如果你喺教會咧擺低啲嘢，咁咧請你咧將佢收翻去。如果唔收嘅話咧，第一我哋當你係奉獻俾教會啦。第二，如果咧唔啱用嘅話咧，我哋就會抌去垃圾桶噶啦。所以咧請弟兄姊妹咧配合。最後一件事，我哋請咪咪姊妹嚟做報告。大家好，好多謝黃牧師頭先幫我講咗下個禮拜日嘅嗰個嘉年華，搞到我好似都唔需要上嚟講㗎。其實呢個嘉年華嘅目的咧，係可以俾我哋教會去認識我哋嘅 neighbours， 我哋嘅鄰居，同埋介紹我哋教會有啲乜嘢嘅崇拜，同埋崇拜嘅時間係乜嘢。咁如果有機會可以同佢哋傳福音啦，呢個嘉年華咧係由朝頭早至到下晝嘅，所以咧我哋會有兩批嘅volunteer。咁早上嘅 volunteer咧，我哋特別丁牧師咧，感謝丁牧師幫我哋開設一個特別嘅崇拜，係朝頭早7點半嘅開始喺大堂嗰邊。
所以咧，我哋早上嘅 volunteer 嘅義工咧，可以係做咗7點半翻嚟，做咗崇拜之後，然後我哋8點9咧，我哋先至去個攤位嗰度嘅。咁詳情咧，如果你係想 sign up，嗱雖然呢度寫咗係6月1號，即係今日係截止啦。你下個禮拜如果願意嘅話咧，你都可以 contact 我嘅。基本上你可以話俾我聽，你想做早上定因為下晝。咁粵語堂嘅弟兄姊妹其實好好㗎，基本上3個語言都得嘅。哪怕你嘅國語係麻麻地都唔緊要嘅，但起碼你都可以講3個英文、粵語同埋國語。咁變咗我哋喺依個地級依個社區裏邊呢，其實呢3種語言都可以有好多人需要溝通嘅。咁朝頭早我哋特別需要多啲人嘅原因呢，因為我哋要做 set up， 我哋要搬嘢過去，同埋兼夾要 set up。set up 包括嗰個帳篷啦，吹波波啦，唔係叫你用口去吹，我哋有氫氣廳係去吹嘅，但係都要多人去做，所以朝頭早我哋特別係需要多啲嘅弟兄姊妹嘅。咁希望你哋可以如果有咁樣嘅負擔咧，打電通知我，或者即係1 to 1咁樣話俾我聽，咁我可以預計你哋嘅人嘅幫手。多謝大家。好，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起立同唱心一頌。一齊領受祝福，但願賜平安嘅神親自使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全然成聖，又願我哋弟兄姊妹嘅靈與魂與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耶穌基督得國降臨嘅時候，令到我哋喺佢面前完全無可指責。願榮耀頌讚歸給我哋在天上三位一體真神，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弟兄姊妹請坐，默禱之後彼此問安，我哋結束今日嘅主日崇拜。請弟兄姊妹幫手移動呢啲凳同埋擺啲台嚇。